最驚係你假設你同幾個飛機都好尷尬但係佢係點先俾咗錢冇高 show？咁但係即係你都係搞翻呢個，第三次，搞手啊係啊。呢件衫咁純嘅，又着咗件，係嘛？好，準備下先，準備下先。王仔嘛係嘛？我好似揼咗，好似甩晒色啦已經，啲字甩晒。係抵嘅，放假啊嘛！哇，好撚招喎，日撚日滑雪喎，屌你老味！哇，幾撚串啊！做咩？做日本人嚟㗎？屌你日閪啫！好撚眼瞓啊！佢搞你聽下，熟日本，こんにちは，康查面啊！屌你老味，好撚眼瞓啊！翻屋企即刻瞓，聽日又翻工。你咯，你都玩撚夠啦！都玩撚串晒啦，成個雪場飛流晒啦，啲女又俾你溝晒啦，又談幾耐啊依家？冇，你望住我講，冇，成日有女有女。仲踢波？有你仲踢波？呢度門啊，你開咗右邊嗰度，應該左邊嗰度。幾好喎！
想玩啊？一換我聽啦。你來玩分鐘，唔使啦，唔使。有乜球？呢個乜球？哎呀，太過高招，都啱嘅，試下都好嘅。阿威，阿石，好喎！唔使啦，我隻腳都。仲有4分鐘。係啊，下場有人。哎呀，好在光門站。呢度有。喂，你係咪已經約咗？去西苑㗎嘛。喂，大佬早兩年或者3年啦，跟住舊年喂，俾人啦！俾人咯！哎！哇！仲有最後一擊喎喂！最後一擊！係咪到8點？我哋到8點。你下一場係嘛？佢啊！哦，你個仔接人啊！你好。
喂，打埋佢啊！打埋佢啊！打埋啦，1分鐘。打埋嗰球，打埋呢球。我入波啊！冇做阿基特。你嚟好，下次玩過。如果唔係都唔理佢啦。問佢食唔食飯添啦，下次。聽日第一日參與啊 ！Hello， 你好。你好啊。應該屋企頭嗰幾分鐘就彎彎地，